呢度係財博教育 Form 3 Area and Volume 嘅 MC Quiz Q3。睇下題目先啦。我哋嘅 base radius 咧係5cm，我哋側面嘅高度咧係13cm。我哋而家講嘅係一個 circular cone，咁即係佢嘅形狀係咁樣。而佢呢一條邊 L 就係等於13cm，佢哋嘅 radius 係5cm。想問佢哋嘅 surface area 幾多？咁佢哋 surface area 嘅公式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已經知道咗派乘5ac再加派乘5再乘13啦，係派加65，最尾等於90派，即係 B 啦。